大家好，歡迎嚟到 Wally Magazine。今日係2025年嘅9月22號啊，呢條係第二條片嚟嘅。咁啊，今集咧係一個續集嚟噶，講翻咧華加莎啦。咁啊，上一集咧都好多人睇咗喎，咁啊好多觀眾咧議論紛紛，有好多留言，有好多問題啦。嗱，今集咧着重係咩咧？嗱，依家颱風嚟到咧就嚟咧，依家剩翻36小時噶啦，所以我哋會做一個36小時嘅預測。咁啊，總共咧會有3個可能性，而其中有一個咧超大鑊啊！呢個颱風230公里時速，到底個風速破壞力係點呢？前所未有喎！如果去埋岸，如果有195公里嘅話，又會係點樣呢？咁我哋不如去片啦！我哋今集咧亦都會有咧專家嘅一個佢話專家證人喎。咁啊，我覺得都係專家嚟嘅。咁啊，都會揾阿 Chris 嚟幫手嘅。咁我哋不如去片啦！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subscribe 我 channel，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行有餘力嘅話咧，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另外咧，我有一個最高級別嘅會員，咁啊有額外嘅內容啊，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多謝大家。咁同大家分享下，啱啱上一次咧，即係其實係琴日嘅啫，就錄咗一條就講華加莎啦，25萬人睇咗。當中咧其實有好多觀眾留言問好多問題啊。咁啊亦都多謝上一集咧有阿 Chris 啊，今集都會繼續係有阿 Chris 嘅。咁啊嗱，其實咧好多人咧都睇咗上一集，唔係個個睇咗啊嘛，所以我都介紹一下 Chris， 就係其實佢喺本身係有一個氣象學嘅訓練，大學都係讀氣象學嘅，呢個都唔重要啊，最重要係佢30年嚟咧都係醉心於研究呢樣嘢，同我哋分享好多風暴啊等等。咁我覺得咧，淨係佢知道，淨係幾個 group 好似唔係幾好喎，不如咧公開多啲，俾多啲香港人知啦。尤其是喺今次咧呢個颱風咧百年一遇嘅添。咁啊 Chris，或者你同我啲觀眾打聲招呼啊，介紹下你自己啦，簡單嚇。喂，多謝 Wally 啊，真係咧多謝你喎，我睇咗咁多年風，都未試喺 YouTube 同大家分享，同埋見到 Wally Magazine 嘅讀者咧，真係好有素質㗎。喺啲留言裏面咧，我都喺度爬翻啲留言咧，都即係原來佢都覺得有啲氣象嘅有啲嘢咧係影響到自己生活嘅嘢咧，想多啲分享，我哋多啲分享。咁希望今日咧仲有36個鐘咧，嗰個華加莎咧就開始登陸華南沿岸啦。咁希望今日咧可以同大家多啲分享而家見到嗰個預報圖。係啊，阿 Chris 啊，我想問下咧，嗱上一次咧，即係琴日咧，同觀眾講咧，嗰個風速係210公里喎。咦？點解依家又見到230咧？咁啊，有啲人又話弱咗，有啲人話強咗，有少少混亂。可唔可以阿 Chris 同我哋講下係咩一回事咧？到底係強咗定好啊，好啊。弱咗咧？咁你睇翻銀台嘅預報咧，其實我哋一 point 落去，而家喺菲律賓北部咧，而家現時喺菲律賓北部咧，個強度係230公里嘅，咁一個好強嘅超強颱風啦。咁舊年 reference 就係超強颱風摩羯去到可南島咧，係有240公里嘅風。咁就但係因為都係講一句啦，因為摩羯咧係冇嚟到華南沿岸嘅，去咗可南島嘅，所以嗯，如果230公里嘅風嚟到華南沿岸咧，應該係最大嘅風啦。但係因為我哋聽日嘅下晝時間咧，亦都係230。咁樣去埋到喺香港南邊咧，而家天文台估計咧係有195公里嘅超強颱風風力，仍然係超強颱風風力。咁我哋香港如果風係走歪咗咧，係喺香港正面登陸咧，我哋係未試過有啲咁毀滅性嘅風力或者風暴潮影響到香港嘅。所以今日咧，我哋都係講翻其實有3個可能性啦。其實大概個可能性個機會有幾大咧？同埋當然啦，仲有36小時。係咪聽日可能香港嘅晏晝時間會可能 upload 多條片去講翻佢最近嗰個 forecast 係點樣改變咧？哦，頭先你話195公里係埋岸啊？你話咁上一次嗱，即係最勁係幾多咧？嗱，195係唔係即係咩概念咧吓？即係未試過啦。咁上一次有幾勁？係啦，195公里係上次2018年嘅山竹咧埋岸嗰時，香港最大風力係落到175公里。咁你哦，都知道山竹有幾可怕啦，係，所以而家去到190公里咧，就真係唔敢想像。但係當然啦，佢有幾近香港咧？佢嗰個嗯，195風力嗰個最強嘅颶風圈，會唔會打到香港嘅淨係打到華南島、長洲啊？定係佢入到嚟市區咧？如果入到嚟市區就真係好大鑊㗎啦！即係我通常都好少用氣象講大鑊嘅，但係係。即係就好似睇嚟片啦，就係嗰個文昌市點樣俾超強颱風摩羯打到啲窗台都爛晒，啲窗都爛晒，啲電纜都冧埋出嚟咁樣。
貨車都吹走，真係好誇張啊！嗰個真係。啊，我真係出咗。好啦，你講三個 scenario 係嘛？好啊，其實冇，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我哋而家喺仲係喺啱啱入到南中國海啦，咁樣仲有36個小時喎，咁都好難一個 forecast 就話佢嘅嗰個點都有偏差嘅，咁啊偏差見到咧，佢呢個就係天文台預測嘅路徑，但係咧佢個偏差咧就係黃色呢啲位喎，所以你見到咧，其實我哋香港咧仍然喺黃色嘅位裏邊嘅喎，嗯所以如果你話第一個 scenario，咁我哋見到第一個就係個風偏北咗。會打中香港嘅，咁當然啦，呢個 scenario 咧個機會率咧係比較低嘅，係有20%嘅。但係如果真係打中咗香港的話咧，我哋係未見過啲咁強烈嘅颶風嘅，去到195類颶風嘅，喂，其實20% 可能性都係唔算叫做好低喎，有20%可能性係嘛？而家唔低嘅，唔低唔嘅，算低㗎。唔低嘅。咁同埋佢喺想請教你頭先話黃色嗰個部分，原來呢個就係天文台呢個圖黃色部分，就係話總之呢個黃色部分就係一個可能性嚟嘅喎，即係有可能可係能性嚟嘅，行黃色。哦，明白，因為有明白，個偏差喺度噶嘛，係一定有個偏差度喺度。明白。咁就第二個可能性咧，就係佢嗰個預測嗰個即係最優化嗰個途徑啦，就係經過東沙島，就喺香港南面100公里掠過。咁香港一嗯百公里嗰個概念係咩咧？其實咧，佢嗰個我哋都攞咗啲資料啦，就係船舶都係天文台個網頁攞嘅，就係嗰個船舶嗰個資料啦。佢嘅風速超過每小時63海里，即係 nautical miles 就係乘1.84就等於公里嘅，即係超嗯過117公里嘅平均風力嘅風速。個半徑咧就60海里嘅，咁嗯60海里就乘以1.84咧就係110公里嘅嗯嚇。咁即係話，如果嗰個風係喺嗰個我哋外邊大概110公里掠過咧，咁佢嗰個颶風圈咧就一定會打中咗香港嘅南部嘅。咁即係話，而家我哋香港天文台預測我哋嘅離岸有機會受到颶風咧，就係因為基於呢一個 scenario two 最有可能發生嘅機會率。咁我形容係有60%啦。咁所以呢個係最可能發生，而係香港都係需要掛10號風球嘅。而個風力咧係大過上一個月嘅強颱風韋柏咧，係一個加強版嘅韋柏嚟嘅。咁個風力同埋個陣風都會大好多嘅，所以我哋要需要做好防風措施。韋柏都係10號風球嚟嘅喎，同埋一陣可唔可以冇錯，冇係一錯，陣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咩叫颶風圈咧？咁樣可以即係俾觀可以嘅。眾睇下。我哋等係下可以嗯嘅。好啦，咁我哋就講第三個可能性啦，就係嗰個風咧喺下邊嗰個黃色個圈咧偏南啲過，咁啊有機會去咗湛江雷州半島嘅。咁呢個咧亦都係最一個即係天佑香港咧就冇咁破壞性咧，咁咧就會喺南面過嘅。咁但係當然南面過咧，其實佢個烈風帶咧都會掃過香港嘅，係必然要掛8號風球，但係就未必有需要掛10號風球啦，因為嗰個距離。同香港距離咧應該超過180公里外咧，係其實就未必需要掛10號風球啦。但係當然咧，嗰、個8號風球同埋嗰個陣風都會好大嘅，我哋都需要做好防風措施啦。咁呢個咧，我哋又形容為有20%嘅機會嘅，咁哦，就都會有機會發生呢個可能性嘅喎。即係最 worst 嘅20%同埋呢個比較好啲嘅20%均等喎機會。因為呢個咧，大家又可以享受咗一日所謂嘅8號風球假啦，咁啊破壞力嘅又唔係咁大。哇，大佬，如果真係嗰個最勁嗰個直吹，或者頭先你話上一級韋柏嗰個10號風球加強版都唔係咁好啦，係嘛？咁啦，我讀氣象學啦，就唔好評論有冇假放啦，因為即係其實都唔係咁好啊嗯，打風係咪？係咁但係當然啦，啱啱啱，因為 Ariel 如果風係偏北打中香港嘅咧，嗰個毀滅性係好大，同埋嗰個風暴潮會上到好大，咁就呢個可能性咧，所以我哋要做好晒，即係所有業戶啊或者我哋居民啊都要做好一切防風措施，因為呢個仍然有可能發生嘅。所以嗯，所以聽日咧天文台其實都會預早咗掛8號風球。好啦，我哋又要用翻 Windy 睇翻而家 currently 而家係喺禮拜一晚嘅時候嗰個華加沙嗰個衛星相，你見到一個好犀利、好大、好 extensive，即係個環流好闊嘅，即係由台北去到菲律賓，就一個好大嘅超級強颱風啦。
咁我哋睇翻個情況先，就係、佢仍然係源源不絕喺由引之半島、泰國嘅西南氣流一路補充嘅能量俾佢啦。咁喺北邊咧已經食咗我哋個東北季候風嘅氣流，我哋喺翻嗰個風場帶就見到其實個風南面有西南季候風，北邊咧有東北季候風喺日本喺韓國一路落嚟嗯補俾佢喺個台灣海補俾佢啦。咁就一個好真係一個好兩邊都有嘅颱風啊！即係話前又有嗯後又有，一個風就轉到而家嗰個中心白色嘅位咧，就係一個好犀利嘅即係颶風帶。其實個颶風咧喺個藍色、淺藍色嘅位咧已經係12級嘅颶風嚟嘅，但係好彩就對菲律賓嘅影響就比較少啲啦。咁我哋睇翻咧天文台咧已經好貼心啊！喺星期二嘅4點前咧已經掛爆風球，我哋睇睇星期二4點發生咩事先。16:00係啦，咁我哋去到16:00咧，其實個風咧其實係仲轉靚咗嘅，應該係維持到呢個230公里嘅一個嗯超強颱風。咁佢個呢啲藍色位就係颶風帶，紫嗯色邊位咧就係啲爆風球嘅烈風嚟嘅。咁但係當時咧16點，即係喺4點嗰時咧，其實香港咧係未有雨嘅，香港未有雨嘅，因為所有雨區都係喺個颱風中心裏邊。而香港係未有雨，咁啊吹北風嘅喎，當時係，所以咧市區一般嘅我哋翻工嘅市區位咧個風力唔係好大嘅，我哋鬆順啲見到咧其實咧香港時吹緊啲喺北邊咧係喺陸地嚟緊啲風，所以嘅風向唔係好大嘅，咁即係政府都好貼心啦，即係俾我哋即係4點咧可以慢慢翻屋企啦，咁就大家可以有秩序搭地鐵搭巴士翻屋企啦，就唔使爭先恐後啦，因為當時天氣唔係咁差。但係嗯天氣開始差咧，就係大概係夜晚嘅10點因為阿 Wally 啊，我同你有揸車就好似就唔使咁辛苦啊嘛。但係聽日晏晝走嗰時咧都嗯好逼車嘅。但係其實當時嘅天氣唔係咁差，但係我哋去到10點咧，其實啲烈風咧開始逼近香港㗎啦。咁去到凌晨兩點，凌晨嘅2點鐘，見到咧香港已經吹緊好大嘅暴風同埋烈風。同埋咧，嗰個嗯，藍色嘅颶風帶咧係接近香港㗎，所以我哋去到大概係6點鐘嘅時間，哇，好我哋見到近喎！呢個烈風咧已經接近去到呢個香港㗎啦。咁我凌哋我晨六點，哋我哋揸個 朝頭 p 早。朝頭早係清晨，即係啱啱有太陽。咁啊，打 Ponta，你見到嗰時橫到係139風嘅風速，即係好颶風啦。咁我哋市區，哇，市區都100公里，因為啟德嚟嘅100公里嘅暴風係好大好大嘅風，但係因為個陣風咧仲大喎，因為啟德嘅陣風去到170公里陣風，啟德喎，咩概念？呢個已經係 scenario two 嚟嘅咯喎，係個 best track 個風眼喺南面過去呢個台山一帶嘅咯喎，即係弱啲嗰但係你見到個嚟嘅。嗰個陣係啦，scenario two 嚟嘅，即係最高機會嗰個機會率啦，60%嘅機會率啦。咁當然啦，哦，陣風就唔可信啦，就即係陣風唔係下下都吹到咁大風啊嘛。但一係如果嗰個陣一陣。喺屋企係啦，一陣啦，即係瞬間嘅風力啦。咁但係平均風力咧，去到100公里吹緊東北風喎，朝早6點。咁依個位咧，其實因為喺佢哋南邊嗰個華南島咧，已經去到140公里嘅風力咧，咁應該係凌晨6點或者之前咧，已經要掛10號風球。咁呢個嗯，係我哋一個最多機會會發生嘅情況，所以點解天文台同埋香港政府咁緊張，同埋要特別有一啲嘅特別措施嘅安排啦。聽日禮拜二就唔使翻學啦，同埋我哋打工咧，你下晝咧可以早啲翻屋企咁樣。超前部署啊嘛！依家提早話俾你聽呢件冇錯放假。冇錯，做得好好嘅，我覺得佢做得好好嘅。但係我哋依個圖咧，即係最有機會發生嘅 scenario two 咧，去到11點發生咩事咧？就係到澳門大鑊啦，澳門大鑊啦。哇！咁咧去到11點，我哋香港啲風力開始減啦，但係仍然係好大嘅。即係我哋可能喺啟德都係96公里嘅暴風，我哋嘅風力仲好大嘅。但係澳門就真係大鑊啦。喺澳門呢個位咧，直情白色嗰一啲嘅颶風咧，我哋睇一睇個 point 係幾多風？132公里嘅平均風力，個嗯，陣風澳門係去到204公里嘅陣風。哇！咁就咩概念咧？就係11點又遇到
天文大潮，海水再加一啲咁大嘅颶風，會拱啲海水去澳門嗰度。所以其實咧，澳門咧呢一個嘅 scenario two 嘅 track 係對澳門喺星期三11點嗰個哇！威脅性係好大。所以我話希望澳門嘅聽眾睇下有冇需要做足防風嘅措施，或者一啲人身安全嘅一啲必要嘢要去處理啦，或者啲小心海水倒灌啊，會唔會入咗好似上次停車場啊死傷慘重嘅情況？我諗要小心喎，啲車係嘛，即係揸走或者係喺嗰個時間唔好走去攞啲地庫喎。冇錯，但係咧，我係想講咧，就因為琴日點解講摩羯咧，就係呢啲咁大嘅白色嘅風力咧。但係即係其實香港其實係咪會今次係只係一個頭先講咧加強版嘅強颱風韋柏咧其實咧未必一定係嘅，因為呢個核心嘅颶風圈嗯有機會可能聽日北移多幾公里。嗯，咁咧就有機會香港嘅市區係要吹颶風㗎，因為哦，頭先啟德都係吹到100公里暴風㗎嘛。但係如果你諗下，啟德吹到120、130嘅颶風，其實對於市區我哋民居嘅破壞力，或者你向東嘅業戶或者我哋嘅residential 嘅樓嗰個威力係好大，亦都會帶嚟東風嘅風暴潮。咁所以到最後邊個笑得到咧？其實我哋大家未知嘅，有機會可能係香港中到嘅暴風圈。但當然啦，佢亦都有機會嗯呢個沙堤嘅上穿多一帶啦。咁澳門受到好嚴重影響啦，但亦都有機會去呢個陽江或者去湛江一帶嘅。但係嗯咧，我哋都係睇翻嗰個最多機會率咧，就係頭先講香港係需要掛受風球，但係嗰個風力係一個加強版嘅韋柏，同埋咧澳門咧有機會咧遇到可能11點鐘喺星期三11點鐘咧遇到一個當年同天鴿不遑多讓嘅風力嘅風同埋風暴潮咧，係影響到澳門。所以咧，我哋今日我哋港澳嘅聽眾咧，都係需要做好一切必要嘅防風措施，同埋保障嘅人身安全。咁啊，Chris 啊我想問啦，嗱，我哋依家36小時做呢一集啦，其實我有諗過會唔會係12小時前嗰一集就係咪好準噶啦？差唔多係接近100% 咁準噶啦。係啊係啊，因為如果睇翻條 path 咧，其實佢越短嘅時間，嗰個漏斗嗰個三角形咧就越窄嘅。咁我都補充翻啦，有一個嘅圖，有啲即係有啲讀者都會問，其實Chris 點樣知道個風會行西北西會埋嚟嘅？因為而家喺呂宋佢好乖巧去行西喎。如果行西佢就會行南啲啦，會去海南島或者甚至雷州半島一帶啦。但其實咧，呢個可能性就唔係咁高嘅，因為我哋要睇翻嗰個嘅高空氣壓圖咧。琴日都有分享過高空氣壓圖。高空氣壓圖呢個其實天文台係有嘅，係天文台天氣預測啦，天氣電腦預測天氣圖同埋500斯卡嘅圖咧，係見到我哋見到呢個碌緊嘅呢個原綠色咧，就係嗰個華家沙嚟嘅。咁你見到高壓脊係5880嘅裏邊嘅高壓脊咧，其實一路係裂開咗同埋東退嘅。我哋話嗰個 ridge 咧係 retreat to the east 嘅，係東退嘅。嗱，而家嚟咗香港啦，嚟咗去呢個上川島一帶啦，又見翻而家圖，又碌翻喺呢個菲律賓北部。你見到個脊咧開頭係完整嘅，但後尾開始係斷咗嘅。啊，開始東退，尤其是聽晚開始咧，個風埋嚟嗰時咧，個脊咧開始褪出到日本嗰邊。咁所以個風咧係向北移埋落嚟。嗰個情況咧，似乎天文台咧係幾掌握得到，因為我哋如果睇翻 Windy，我哋一個係啦，即係唔使錢嘅產品，我哋可以用得好啲嘅，就係去到500拍嗰個圖，我哋會睇得到嗰個有一啲嘅我哋有一啲氣象嘅睇天氣嗰個即係點睇個風點樣喐嘅咧，就唔係即係睇預報圖啊點喐啦，而係我哋真係用到我哋嘅氣象學啦，去睇一啲高空氣壓圖啦，去見到個風咧，就而家係喺而家現在嘅，現在而家我哋菲律賓北部嘅，見到個脊咧藍色呢度咧就係高壓脊嚟嘅。哦，好完整一條。咁咧係啦，咁上邊咧就見到西風槽，咁就嗱呢個係碗紅嚟嘅。咁我見到西風槽好似好深奧嘅嘢，但其實咧係我哋搭飛機去北美啊，咁咧我哋成日都係用條西風槽飛過去咧，我哋嘅飛機飛得快啲嘅喎。當年咧二次大戰日本
要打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嘅男士打呢個夏威夷珍珠島咧，都係日本咧本來當時嘅飛機係唔夠油嘅，但係點解可以炸到夏威夷咧？佢就用呢一條嘅西風槽叫 jet stream 叫噴射氣流咧，就帶嗰啲飛機哦，去到好 far east 嘅太平洋，去到夏威夷嘅。咁嗰個位叫做藤原先生嘅 Fujiwara 先生咁哦，亦都我讀氣象有聽過藤原效應係講兩個颱風嘅互動。咁我哋唔講咁遠啦，就而家我哋見到西風槽其實都好北嘅，但係咧我哋呢一個華家山唔係小料嘅，佢個自己嗰個嘅低壓中心係好大嘅，同埋呢個一短波槽過嗰時咧，去到聽日後期咧，你見到個脊開始斷，個脊開始斷，見到開始嗱，見到開始接觸到啦，哦，就係聽晚嘅十點鐘開始接觸到，咁咧其實佢個斷咗個位咧，就會令到個風咧係多啲向北嘅向量嘅。咁就將一個脊咧就變咗就一個東嘅脊，一個西部嘅一個喺國內嘅一個西邊嘅脊咁樣，所以個哦，風咧就向西北西行。哦，即係佢斷咗，反為將個風向北推，更加直接推向香港，係咪咁嘅意係啦，思啊？係啦，係啦，係啦，哦，係啦，係啦，係啦，OK，因為我哋技術講咧，其實呢度係槽底嚟嘅，一個係，槽底嚟嘅。咁但係其實華家山嘅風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低壓區嚟嘅，佢有耐力嘅，佢個耐力令到喺福建上一帶嗰個位都斷裂咗，而係佢個槽底經過嗰時咧，就會令到個脊咧係將佢 divided into two pieces，即係喺一個東面嘅高壓脊同埋西面嘅高壓脊。咁我哋成日技術上都係講呢一個係一個呢個高壓脊係 broken 咗嘅斷咗嘅，所以個風咧就向西北偏西行，即係多咗北嘅向量就唔係個風咧就係一路俾一個高壓脊撳住咧就去海南島一帶，咁呢個機會唔係太高嘅，所以其實我講話個風會唔會向北行落去香港咧？其實係有機會，但係機會唔係好高啦。頭先同我哋講係20%啦，但嗯，係所以點解我哋香港亦都要做好比10號風球更加嚴格，比當年颱風山竹可能有機會更加大嘅風，亦都有呢個可能性喺度嘅。咁所以就睇下聽日晏晝會唔會多個時間可以 update 翻個情況。咁但係因為如果如無意外咧，去行翻呢一個天文台預測嘅路徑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嘅風力係好大，同埋對於澳門嘅風力咧就係有一個即係好嚴重嘅情況出現。我想問咧，嗱呢個風頭先你話啲雨水會唔會好勁呢？啲雨水同埋嗱頭先就話係向東係嘛？係咪向東嗰啲窗，甚至係喺香港嘅東部會犀利啲咧？係啊，冇啊，冇啊，即係邊啲地區冇啊，係啊，大冇，鑊啲咧？我哋因為嗯係啊，因為都係呢啲嘅風力圖咧，我哋見到啲風係因為係用反時針方向轉咧，所以香港係由北跟住嚟到埋岸，嚟到凌晨6點係吹緊東北風嘅，所以其實今次向東北風嘅窗咧係最大嘅壓力嘅，因為佢嚟個東北風係好大好大好大嗯你見到係好大嘅，一半嘅香港都有颶風影響。係好嗯大，同埋咧，所以影響咧成個香港島啦，係呢個將軍澳啦、西貢啦、啟德啦，咁但係當然個風嚟到去近機場南面嘅時候咧，就會影響到大嶼山啦，尤其是成日有好嚴重水浸嘅大澳啦，咁啊有機會可能個水浸同埋個風力都係好大嘅。個大澳我哋喺呢一點見到嗰個風力係見到風力係去到颶風嘅喎。去到11點，去到117公里嘅颶風喺度，呢個大澳嘅風力圖嚟，咁就對大澳嘅影響好嚴重啦。咁就跟住就過澳門，就對澳門就真係有機會好似當年天鴿嘅風暴潮同埋嗰個颶風嘅影響咁樣。嗯我哋都係一啲嘅預報嘅一啲嘅討論啦。咁但係當然有風有不測之風雲，天有不測之風雲嘅。咁我個風而家個方向咧就係去住呢個台山一帶、上川島一帶，但係會經過香港嗰時咧，會令到香港會有颶風，有機會刮受風球啦，同埋亦都令到珠海同埋澳門一帶咧有嚴重嘅風暴潮同埋有颶風嘅影響。咁但係咧，因為而家仲有36小時，咁就仍然有少少變數嘅，但係變數唔會太大，所以聽日下晝會可能仲有12小時超強颱風華家沙埋岸啦，咁可能會再做多一集俾大家再 update 翻
聽日埋岸嘅情況，同埋有更加多嘅風向或者幾多邊一個時間啦，邊啲落嘅暴雨或者嘅風向嘅情況係點，或者一啲嘅防風嘅小貼士咁樣。咁聽日再可以同大家分享。好多謝阿 Chris 啦。咁點解我哋36小時要做呢？就想大家早啲做好個準備啦。咁我哋梗係希望佢弱雞啲嗰隻8號風球啦，係咪？但係呢，即係如果佢真係走向20% 最勁嗰個，咁大家就到時即係聽日先至再講嘅時候呢，就已經我驚大家嚟唔切，又或者係產生一種呢，大家一齊瘋狂搶嘢諸如此類嗰啲就唔好啦，係嘛？大家即係早啲做好個準備咯，即係驚大家做唔切個準備啫。好啊，多謝阿 Chris 啊。聽日咧應該咧，聽日再報嘅時候應該就都幾8-9成都係即係得一個可能性噶啦。基本上係聽日大概上都知道定噶啦。好啊，多謝大家啦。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拜拜，拜拜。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share 埋俾朋友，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可以嘅話，join埋我 Patreon啦。多謝收看，拜拜。